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cebox 阿彤。咁咧今日咧我哋就係會嚟整冰盒曲奇啦。今日咧又係做反刀奇兵嘅角色啦。好似最近呢幾條片咧都係做緊反刀奇兵嘅系列咁樣，但係其實我唔係特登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有咁嘅巧合啦。咁今次咧我就係會整薯蛋頭先生同埋薯蛋頭太太嘅冰盒曲奇啦。咁我哋就快啲開始啦，去片。
呢個呢，就係今次嘅薯蛋頭先生同埋薯蛋頭太太嘅冰盒曲奇啦。佢聞起係超級香嘅咖啡味咯。咁等我試下啦。曲奇嘅口感係偏向鬆軟嘅感覺啦，即係佢唔係硬脆嘅感覺。咁佢嘅咖啡嘅味道咧係好香濃啦，咖啡味濃到咧成個口食完咧都係會 feel 滿咗嗰個咖啡嘅感覺嘅。咁今次整呢一個冰盒曲奇咧，十分之痛苦，係十分之痛苦嘅。首先咧，我喺個影片度又有錯誤嘅，就係將啲麵團黐埋一齊嘅時候咧，我唔記得落水啊，即係我唔記得用水黐埋佢哋，所以令到佢焗完之後咧，真係好似卡通片嘅薯蛋頭先生咁樣甩晒啲手腳嘅感覺咯，所以我就要重新再黐翻晒佢哋啦，係一個好浩大嘅工程嚟嘅呢個，所以大家等一陣咧一定要落水去黐啲麵團嘅，咁就唔會甩晒出嚟啦。咁今次呢個曲奇咧其實係都相對地幾花時間嘅，因為由整麵團啦，由組合啦，再焗啦，然後再裝飾咧，咁其實都花咗差唔多成日嘅時間嚟拍攝嘅，係一個好花心思啦，亦都係相對地一個好好效果嘅曲奇啦。咁就希望咧各位 Toy Story 嘅 fans 會中意今次呢個分享啦。今日嘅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你咩想我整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。對我日常生活有興趣咧，就可以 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今集我食譜會即時 update 咗 Android 手機 app 啦 ，2 basic 食譜入邊嘅。咁大家記得 download嚟睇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